係啊，有一齊打嘅，有一齊打。邊個醒啲嘅？打機又冇話醒唔醒啊？團隊合作㗎嘛。係啊，咁會有豬隊友㗎嘛？好彩地兩個都係。兩個都係厲害嘅。係啊。厲害嘅。喺我哋嗰個 rank 係啦係厲害。咁總有一個叻啲㗎。咁啊，佢呢啲。都唔係喎，一時一樣。你呢啲，你呢啲，佢呢個咧完全唔係呢個真心嘅。唔係，係你唔係同埋我哋，因為打機分唔同路噶嘛，我哋本身真係唔同路。係啊，太唔同啦。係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佢係識多啲英雄㗎。識 OK。係啊，即係例如今日呢隻 game 咯，《王者榮耀》咧，我係相對識得啊，sorry。頭先我哋放 break 嘅時候打王者榮耀。哦，頭先，即係我哋頭先放 break 嘅時候打王者榮耀啦，係啦，嗰隻 game 咧就佢識得多啲英嘅，咁但係例如好似英雄聯盟咁樣啦，我哋今日嗰個直播咧，就我哋兩隻 game 都即係兩個人都識得好多英咁樣。咁會唔會增加感情啊？打機嘅時候。梗係會啦，增加默契添啊！感情。